當天的苦，當天的慘敗，在腦內循環。心中抑鬱，心中的傷痕，誰讓我去剖白？誰人奪去我平淡，才情願不惜代價？誰害怕拿來籌碼，全也倒下？誰也共我對立，無人分擔，拿開昨天一切，忘掉牽掛。如要10倍奉還，其他已經不可由我揀，只有後悔在夜闌。冇喐，俾我攬多陣。做咩啊？好攰啊！我覺得今日好難捱啊！我見到是但哥咁咧，我個心好唔舒服。佢明明就好傷心，但又扮到冇嘢咁。如果俾咗我真係做唔到。咁如果有一日我都離開埋，咁你會點啊？點會啊？你點會有事啊？我話如果咋，不過件事都發展成咁，之後唔知會點啊？就算真係有啲咩事嘅話，仲有我哋啊嘛，我哋一定搞得掂㗎。但係你乜嘢都唔識㗎喎，咁你會做咩啊？我咩都唔識啫，但我都會撐大家㗎嘛。係啦，既然你咩都唔識，乖乖地做小太啦。你唔出聲，我當你應承㗎啦。真㗎？係簡單咗少少，不過第日啦，我買個隻靚啲嘅俾你。我係問你真係娶我啊？梗係真啦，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送戒指俾女仔嘅。做咩唔出聲啊？試下啦。咁係㗎啦，我都退貨㗎。我哋一人一隻，戴咗就呢一世都唔准除落嚟。師傅一人送咗一對戒指俾我哋，佢吩咐我哋要將佢送俾我哋最愛嘅人。所以咧，每隻戒指裏面都刻晒名，全世界得一隻嘅咋。Baby G， 你記住，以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淨係會愛你一個人，我淨係會得你一個嘅啫。小心啊，師傅！我冇罪啊！係，千杯不醉，我師傅千杯不醉嘅。嗱，坐低先，坐低先。你開多支，開多支，開多支，開多支嚇。嗱，聽日同你開多支啊嚇。今夜我要喝醉，醉得沒有一點感覺。陶同學，你冇走啊！我一定對冧你。師傅，你睇清楚啊，我係 OK 仔啊。哦，係 OK 仔，少同你講，你一定要揾到師叔公向無明啊！知唔知啊？師傅好難揾啫，你都揾佢唔到，我點揾啊？無論幾辛苦、幾委屈，你都揾到佢，知唔知？雖然我而家係諗咗計劃去報仇，
但係其實勝算唔大。你始終講向無明係唔肯教人嘅，但係你同佢有緣分，你揾到佢，學到佢啲嘢，你就係千王之王，咁你就有機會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喂，師傅，師傅，我都想學到佢啲嘢啊，同埋我都想問下佢，究竟當日邊個帶咗我阿爸，同埋我阿爸去咗邊？喂，師傅點啊？師傅好醉啊，仲係咁叫我揾師叔公向無明。你話啦，我哋依家應該點啦？唉，平時見師傅係嘻嘻哈哈，咩都是是但但，突然之間成個人都變晒，我好擔心佢有事。係啦，今次打擊對師傅實在太大啦。陶家嗰班啊，個個都死有餘辜噶，呢鑊嘢啊，最多同佢哋攬炒嘅啫。係陶通係衰，但唔代表陶家上上下都衰人嚟噶嘛。喂，瀟灑你冇嘢啊嘛？你咪壞佬啊！你幫陶家講説話。梗唔係啦，我係擔心師傅為咗報仇，變到同陶東海一樣，有殺錯冇放過啫。翠翠啊，瀟灑係擔心都唔係冇道理嘅。以師傅呢個狀態，我覺得佢似係送死多過報仇咯。點都好啦，唔可以俾師傅自己去冒險。嗯。瀟灑，喂，做咩啫？你諗緊咩啊？硬晒太咁嘅。哇！我喺度諗緊，如果我哋真係同陶家鬥，我哋應該點做先啱？仲使問嘅？無論發生咩事，我哋梗係同師傅拍住上，共同進退，撐到底㗎啦。講咁講啫，但係你陶家無論手段同人力都多過我哋啊！如果我哋就咁樣去，我哋死緊㗎。喂，咁點啊？又咁又咁，咁抌低師傅唔理啊？吹水啊！唔係衝動就可以解決問題嘅，你冷靜啲好唔好啊？陶家咁嘅勢力，你都有眼睇㗎啦。我哋三個搞唔掂㗎，要對付佢，我哋一定要有好啲嘅計劃。我冇衝動喎。你有咩計劃？未諗到，就知道唔可以衝動啫。都夜啦，你哋返房休息下先啦。有乜嘢等師傅聽朝醒返先講。瀟灑，我以為我哋冇得再見面添。我哋而家咪再見啦。對唔住啊！做乜無端端講對唔住啊？我知道我爹哋做咗好多對你哋唔住嘅嘢，我知道佢做嘅嘢都係好錯、好唔見得光，但係佢係我爹哋我。我知道你想講乜嘢，但係今次係你爹哋想將我哋趕盡殺絕。如果我哋繼續咁樣忍落去，唔反擊嘅話，我哋一定會俾佢整死嘅。呢件事真係冇得和解啊！我哋都想和解啊，但係由頭到尾唔肯放過我哋嘅，都係陶東海。我哋冇得揀。但我唔想件事咁啊！我唔想爹哋有事，我唔想你有事啊！我都唔想件事搞成咁。但係今次我哋兩邊一定有人會輸，邊一邊輸，邊一邊就會死。我唔要啊！我唔要咁樣啊！呢個已經係一個唔可以改變嘅事實啦。我今次嚟見你，係因為我怕以後唔知仲有冇機會以朋友嘅身份見面。你記唔記得呢一張人情欠單啊？你話過你欠我嘅，你會還㗎。呢個人情我一定會還，但今次牽涉嘅人民實在太多啦，唔係我哋兩個可以左右到嘅。
師傅，翻嚟啊？去邊嚟啊？冇頭先飲大兩杯，出去行下吹下風啫。吹下風有靚女陪，你而家啲溝女技術又升一層，師傅咪玩啦，你早啲休息，我翻房先。係咪揾 Dorothy 咧？師傅啊，我係揾 Dorothy，不過唔關我哋嗰啲嘢事嘅。我明啊，師傅有兩個嘢同你講，入嚟我度。嗯。你同 Dorothy 咩關係？同事關係咯，佢之前係我上司。然後咧？然後佢今晚點會叫你出去飲酒嘅？佢話有啲唔開心，咁就想揾我傾偈。我見未瞓，咪出咗去揾佢咯。真嘅，師傅，我同佢真係咩關係都冇㗎，你信我啦。我諗你要好明白我哋而家嘅處境。Dorothy 始終係陶家嘅人，究竟你同陶家人喺佢心目中邊個重要啲？你要考慮下。我明白㗎啦，師傅，你放心啦。今晚我想有件事同你傾。師傅，你即管講啊，做到嘅我都會做。我想你帶我去見陶東海。陶東海，師傅你咪傻咗啊？咁咪真係自投羅網？我哋唔揾佢，佢都揾我哋。咁無疑坐以待斃，不如主動出擊啦。師傅啊，呢啲係叫主動去送死啊！唔好話見唔見到陶東海啊，我哋連佢屋企門口都未必入到去啦。我當然知呢個係危險啦，但係我哋唔搶呢個先機，下下俾陶家食住，我哋好失㗎喎。都係唔得㗎，師傅，太危險啦。對唔住，我唔應該拖你落水。明知單嘢咁危險，我哋始終係師徒一場，呢個緣分嚟嘅。我自己去搞掂佢，你保重。師傅啊，點解你哋要咁做啫？我哋咁難得先死過翻生咋，一定仲有其他方法㗎。你冇咁衝動啦，師傅。我好清楚我哋而家做緊乜。如果仲有辦法嘅，我唔會行呢步。而家無論你去好唔去好，我係一定去。成與敗就由個天決定啦。就算一定要去，起碼都揾埋吹水同埋 OK 仔啦。我哋兩個人搞唔掂㗎。唔得，吹水人個性格太心急，同埋佢嘅身手同應變能力都唔夠你好。我怕佢見到陶東海嗰陣時，反而會累事。至於 OK 仔，我派咗佢做一件更重要嘅事。所以而家剩翻兩個人，就係你同我。咁我哋究竟點做先可以見到陶東海啊？我哋兩個人當然見唔到陶東海啦。第一個人可以幫到我哋，邊個啊？如果佢肯幫手，我哋一定順利見到陶東海。你想我利用 Dorothy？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勉強你嘅。你考慮清楚。好，我揾 Dorothy。我哋不愧師徒一場。不過有一件事，你一定要應承我。咩事啊，師傅？師傅，你哋係咪黐咗線啊？我爹哋而家發生晒，所有人追殺你哋啊！你哋自己送上門。所以特登嚟揾你幫手，想你帶我哋去見你爹哋啊！你放心啦，我係想當面同佢和平解決呢件事啫，唔會令你左右為難嘅。咁如果我爹哋唔想和平解決咧？所以我要嚟勸服佢咯。我爹哋而家好憎你哋啊！你一入咗陶家門口，我保唔到你哋安全噶。我哋嚟得已經考慮晒所有後果。真係要咁做？行啦，你答應我，無論發生咩事，都保住瀟灑條命。
我一定會盡我所能。跟到嚟呢邊啦。喂，小姐，佢兩個唔入得去。你咩意思啊？乜而家我帶人翻嚟都要你批准嘅咩？小姐，我哋唔係咁嘅意思。佢兩個係阿陶生嘅對頭人，所以咩對頭人啊？佢哋係我請翻嚟見爹哋嘅客人。都係阿老爺嘅意思啫。哦，咁即係爹哋都知啦。我哋行啦。誒，安全起見，我哋要搜下身先。喂，陶生，我今次嚟想有啲嘢同你傾。我哋有咩好傾？我想講和。講和？好啊，講啊。我知我同班徒弟唔夠你鬥，我哋都唔想13妹嘅嘢再發生，只想放過我啲徒弟同13妹啲徒弟，我任你處置。師傅，你而家嚟同我講和定講條件啊？憑咩去放佢哋？件事由我而起，佢哋細路嚟嘅啫，你放過佢哋，我任你處置喎。大哥啊，睇嚟13妹嘅死對你真係好大打擊，搞到你疏疏地。呢班就死嘅人，仲夠膽嚟同我講條件？你真係當我傻啊？定係當我開善堂？嗱，唔好話我唔俾機會你，俾啲誠意我。斬咗2隻手指公落嚟，我哋先講。師傅，你逼我咋？等爹哋，你放過瀟灑。你咪真係中意佢啊嘛？我係，但係瀟灑係為咗我，所以先救你㗎。你救我？嚇？瀟灑，你快啲講啲嘢啊！我哋一早 plan 好咗㗎嘛，係咪啊？師傅一開始話你講我嘅啫，我就係想同 Dorothy 一齊。如果師傅走開，你冇諗住攞我女嚟打金城牌？佢天真啫，我唔係啊！帶佢走。係。等陣先。係。等陣先，爹哋，我由細到大都冇求過你啲乜嘢，你就當我求你一次啊！你放咗瀟灑。傻女啊！佢唔係愛你啊，佢利用你嘅啫。我信佢。佢係佢徒弟嚟嘅，點會突然間調轉槍頭啊？爹哋，如果你要殺咗佢嘅話，咁你殺咗我先啦！你唔好後悔啊！我絕對唔會後悔。話俾你聽，我今日唔殺你，唔係因為你同我做咗呢單嘢，係我俾面約難嘅。
你醒醒定定，好自為之。搞掂佢。係。師傅啊，不如翻去啦。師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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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咩料啊？晨早流流鬼殺咁嘈，要高調啫，都唔係搞到咁啊嘛！誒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我朋友咧住呢間房㗎，敲極門都冇人應，我驚佢有事啊。開門睇下得唔得？咁樣唔啱規矩，唔得喎。我朋友咧有心臟病㗎，我驚我暈咗裏邊啊。咁等我問下經理先啦。唔等得啊！佢心臟病會死人㗎。喂，係啊，姐姐，拍檔幫幫手啊！死人㗎，舐嘢㗎。誒，唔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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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啦唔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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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咦，開住道門嘅，做咩啊？晨早流流就唔見咗師傅，我哋刮緊佢咯。嚇？先生，你朋友唔喺度，你介唔介意出翻去等啊？因為我驚經理。好快好快嚇！姐有冇喺度啊？叫你啊叫你嚇！嚟啦，咩事啊？死啦！千祈唔好有事啊！喂，我諗冇嘢嘅，話唔埋同阿瀟灑落咗樓下食早餐嘅啫。不如你打個電話睇下佢喺邊啦。快啲快啲！瀟灑話有緊要事，叫我同你去見佢龍師傅。嚇？一係咁啦，我同你睇下咩事，你留喺度睇住小南小北。小心啲啊，你哋。有咩打翻嚟啊？瀟灑，師傅，喂，師傅，師傅，喂，得你一個嘅師傅咧？做乜？你兩個古古怪怪咁嘅，做咩山長水遠叫我哋嚟呢度啊？喂，點解喺你度嘅？師傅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問你啊，師傅到底喺邊啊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？咩對唔住啊？你講咩啊？佢話個妹亂嚟，係佢自己反口。喂，你究竟對師傅做咗啲乜嘢？佢死咗啦，係我殺死佢噶。喂，你講咩啊？做咩要放開我啊？師傅！
骨仔，翻嚟先講。我問你條鏈喺邊啊？點啊？後悔啊？而家先嚟哭喪，遲唔遲啲啊？陶生，你叫我做嘅我已經做好咗啦，希望你會遵守承諾。成龍，你呢種人連自己師傅都殺得，又出賣同門，你同我講承諾，你幾好笑？但係陶生啊，你同我講過，如果我引到佢哋出嚟，你會俾我同人乸一齊㗎。你要搞清楚，我俾你同我旅行係因為我錫若蘭，你唔好諗住可以喺呢度攞到啲咩好處，更加唔好諗住可以水鬼升城隍。佢一係未玩厭你，我都會留低你條命仔喺佢身邊。但係如果若蘭有咩唔滿意，你即刻冇運行，聽唔到啊？聽到啊，陶生。我會俾你幫我揾食，等我安排。好多謝你，陶生。你叫我做咩我都會做，我會盡力做好佢嘅。最好再翻。呢個腦究竟諗緊咩㗎？你想講啲咩啊？呢條二五仔擺明有目的㗎啦，你仲中佢唞埋佢？佢個人係點？我最清楚。我都好清楚，殺自己師傅出賣兄弟啊嘛！好心你唔好咁天真啊！如果唔係你哋逼佢啊，佢點會行到呢一步啊？你講咩啊？你咁樣態度同我講嘢？阿哥啊，佢唔係為咗我，佢點會殺佢師傅啊？如果唔係你哋逼佢試佢，佢點會出賣佢兄弟啊？搞到咁，係你哋一手造成㗎。夠啦！總之你唔可以同佢喺埋一齊。總之我就同硬佢一齊。你咪黐咗啊！你啊黐線！喂，嘈乜嘢啊你哋啊？爹哋啊！得啦，你放心，我會喺公司安排份工俾佢做嘅。你啊，以後好好對若蘭，知唔知啊？知道，陶生。爹哋，你做乜嘢啊？留佢喺我哋身邊有咩問題？呢條反骨仔，信只包過信佢啦係嘛？阿哥啊，爹哋都話 OK 咯，你仲嘈乜啫？你又温，你又老到，嚟講，繼續講啊嚇！咩啊？你想喐啊？嚟啊！哎呀，算啦，爹哋，算啦，阿哥。我話咁就咁，你中唔中意都好啊。爹哋啊！喂，如果你同佢一齊，你一定會後悔。我絕對唔會後悔。若蘭，黐晒線！做乜無端端上嚟揾我嘅？送俾你嘅。平時你上嚟之前會打電話俾我先嘅喎。你唔歡迎我咩？如果你唔中意鮮花嘅，我陣間送紮銀紙花上嚟俾你啊！點會啊？你送咩俾我都中意噶啦。咁你中意嘅，我日日送一紮上嚟。係咯，你咁忙，做乜特登買紮花上嚟送俾我嘅？掛住你啊嘛！真係受寵若驚，我頭大笑。你有啲咩用得着我嘅，咪直接講咯。聰明女，咁又唔好話用唔用得着嘅。不過我真係有啲嘢想你幫手。你知我幾錫個妹㗎啦。瀟灑呢條友仔黐埋佢哋揾着數，我想你幫我踢爆佢。你想我勾引瀟灑？醒目。我唔理你當我係乜嘢，但係你個妹當正我哎呀大嫂，你叫我搞佢條仔，你冇嘢啊？你係最信得過同埋最適合嘅人選。你都唔想佢呃完你個好姊妹，再呃我個妹㗎？唔關我事。我知，有錢先使得喐啊嘛。你睇啱啲咩？我買。你唔驚你個妹嬲你咩？
佢嬲我，仲好我俾嗰條友呃啊！咁你由得我俾人搞咯？你醒目女嚟嘅，到時邊個抽邊個水都唔知啦。你又知我一定幫你。你唔會同錢鬥氣嘅。寶哥帶我去邊啊？若蘭叫我接受你啊嘛，咪帶你嚟我竇度玩下咯。唔係唔俾面係嘛？唔係，我同若蘭講聲先。喂喂喂，出嚟玩要知規矩，唔係下下要報到嘅。電話 keep 住先，玩完先俾翻你。笑下，唔好似我逼你咁樣。點啊？平時有冇嚟呢啲地方玩啊？呢個私竇嚟㗎，放心。紅酒、白蘭地愛咩？都 OK，你決定啊。OK，先係同我執2打生蠔，執幾支靚酒嚟啊？收到。坐下 K 先啦，反正未有酒飲。開心啲，私竇嚟㗎嘛。搞咩啊？喂，唔係啊嘛？得，等我嚟處理。幾皮一支酒，唔知買喺邊度？唱住 K 先，嚟唱住歌先，立體先。一個人啊？陶生啱啱出咗去，佢轉頭翻嚟㗎啦。介唔介意我坐低啊？聽講你就嚟做陶家長駙馬嘞喎，小筆就冇咁好彩啦。係我唔好。小筆就蠢 ，Dorothy 就得個悶字。你揀女人嘅 taste 都幾麻麻㗎喎。睇你個樣又唔似咁易滿足啊，中意偷偷地玩。我都係喎。呢度係你男朋友地方嚟㗎，你莊重啲好唔好啊？有乜所謂啊？我淨係講呢一次，過去咗嘅就過去咗。我而家淨係愛陶若蘭一個。我都話咗蕭生唔會對我唔住㗎啦。一次又一次，玩夠未啊？你同你阿哥夾埋試我啊？唔係啊，係我哥。我而家問你，你係咪知道你阿哥想試我啊？我唔係有心㗎，佢。蕭生，你唔好走啊！你都唔信我，我哋一齊做咩意思啊？我信啊，我信你啊，你唔好嬲啦。咁你又同你阿哥試我，為咗你，我已經乜嘢都冇晒啦。我保證呢啲事以後唔會再發生。你信我啊，你唔好走啊！我咪由頭到尾都唔應該出現啊！唔係啊，你冇錯，錯就係我姓陶，我係陶東海個女。無論點都好，我都會同你行落去㗎。好似龍蝦飯住喎。條靚仔今次好彩，睇佢幾時露出馬腳啊！有你同你爹哋睇住，你驚咩啊？個古惑仔畫得出啲咩樣啊？咪等你個妹嗨下先咯。冇眼睇，食飯。我哋已經派晒人跟蹤佢。杜生，阿爸，是但哥已經解決咗啦，而家剩翻啲細嘅，點解唔一次過剷除晒佢哋？我有分數。阿瀟灑咧想埋我哋堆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人咧唔可以俾佢留低。你個女咁中意佢，如果你咁做咧，我話你個女唔肯認你做老豆。細路女易俾人呃，
所以更加一定要解決佢。咁成日打打殺殺有用咩？你睇下要佢肯安安定定喺度，咪由佢喺樹咯。你而家連一個後生仔都睇佢唔住，你點管間公司？阿爸，你係咪另有打算先？睇下佢又有咩花招啫嘛。仲有啊，我哋個大敵就咪班細路啊嘛，喺老鄉啊嘛。嗰班細路只係引佢出嚟啫嘛，我就唔想佢一直都係袖手旁觀。明白晒，阿爸，我有咩消息就通知你啊！我做嘢先。我呢度。師傅，暫時喺度住住先。屈就你啦，師傅。我同你瞓呢間房啊，女仔瞓上邊啊。小東啊，你瞓呢間房啊。小蘭，你同小北瞓隔離。我哋而家匿住喺呢一度，瀟灑哥咪揾唔到我哋咯。俾佢揾到我哋咧，就一鑊熟啦。唔會㗎，佢唔會害我哋㗎。唔會，師傅係佢殺㗎，係佢叫陶東海嘅手下殺我同 OK 仔㗎。佢一定有苦衷。你係咪上腦啊？你唔好咁戇居啦！你條仔黐埋個有錢女度飛嚟嘅，你仲幫佢講好説話？係咪真係要送上門啊？俾佢殺埋你先安樂啊？喂呀，講夠未呀？快俾蘭解釋，又唔係少不得罪你，不如一人少舉啦，好嘛？吹水啊！要殺我哋死咗啦！喂，你咩意思啊？依家係咪連你都話我冤枉佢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近排發生好多事，我好亂，兩個師傅都死咗，我唔想喺呢個時候落判斷。出邊啊，幾條線啊，都話係佢懟冧師傅㗎。出邊嘅風你都信嘅？我哋同蕭仔由細玩大，我唔信佢咁做咯。事實就擺在眼前，我哋親眼見到、親身經歷嘅，仲有得假咩？係咪要我學呢個豬兜咁啊？信佢話佢有苦衷，信佢話佢會翻嚟啊？喂呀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喺度發癲，要癲你出去癲爆佢，唔好喺度撩交嗌。係，我有病啊！所有嘢都係我錯啊嘛！黐線！吹水！咁燥做咩啫？我真係唔識得點面對。你教我點做？冇嘢講啦嘛？又點啊？我想幫師傅師母立個份，就算佢哋行唔到禮，都可以撞埋一齊。你中意啊？你中意點就點啊！反正呢度我都老死嘅。我陪你去啊！我都想師傅同是但哥可以長相廝守。對唔住啊，我搞到你同崔順文嗌交。唔好理佢啊，黐線㗎！明明係瀟灑忘恩負義，你都係受害者嚟㗎嘛？有咩理由燒埋你嗰笪嘅啫？你都信係瀟灑哥害死是但哥啊？我唔理佢係咪同陶若蘭一齊啊，但我絕對唔會相信佢咁狠心害死自己師傅啊！但我真係未見過崔順文咁嬲㗎嘛？仲有 OK 仔嗰啲傷，
你叫我點算佢冇做過啫？佢一定有苦衷㗎。苦衷大到要殺師傅害兄弟。點會搞成咁㗎？我哋已經冇咗師傅啦，我唔想連瀟灑哥都冇埋啊！仲有我哋啊嘛。如果佢真係唔要我，點算啊？佢唔要你，大把人要，唔好為個衰人喊嚇。我真係好掛住佢。今天的狠，今天的辜負，沒有力奉還。偏偏啞忍，失手的關頭，仍沒有去表白。誰人奪去我平淡，才情願不惜代價。誰害怕拿來籌碼，全也倒下。誰也共我對立，無人分擔。拿開昨天一切，忘掉牽掛。誰要讓我退下？